好啦，咁我哋開拳，而家咧，我哋基本詠春嘅二字拳右馬啦，日字衝拳啦，呢係一段咧係我哋嘅小練頭嘅段落嚟嘅，呢個就係我哋詠春三件頭啊，第一個攤手。攤手咧其實係希望穩定到我哋嘅踭底啦，去做一啲動作。重點就係培育我哋嗰個中線嗰個概念。咁啊護手啦，伏手啦，呢個就係伏手啦，單綁伏個伏。伏手咧係一個我哋叫做係比較鍛鍊我哋嗰個感知嘅動作嚟嘅。橫間綁枕端手底掌，端手直掌。你見我哋嘅動作好多圈手動作，老友記今日我哋都有好多老友記啊嚇。咁圈手咧幫助我哋嗰個筋骨嘅舒展啦。其實任何年齡層都會有幫助嘅，包括我哋嘅未來女人翁啦、小朋友都係嘅嚇。平衡力啦，因為我哋個馬要企得好穩啦。咁咧，你見佢哋咧同頭先一模一樣嘅，好似係嘅。我哋詠春拳咧係左右手都係要訓練一樣，同一樣嘅動作，但係我哋就先做左手。咁我哋因為咧一般人我哋叫下係右手嘅，咁我哋去配合我哋嘅右手動作，左右兼備，枕、圈、底掌、圈、正掌。好啦，呢個第一段啦。咁第二段咧就係尋橋動作。頭先就係一個靜態啦，依家就係一個動態啦。呢個係木人樁法啊，呢個係八斬刀嘅步法。頭先啱啱講完啦，我哋打完左手一定會打埋右手邊嘅，係左右係一模一樣。希望做到雙手同時兼備。所以咧，對我哋嘅年青人發展左右嘅兼顧咧係好嘅，左右腦同時發展。好啦，第三段就係標指嘅動作啊。標指你見到個氣勢好強啦，係啊，冇錯，標指係練我哋嗰種力量嘅爆炸力啊。腰底掌啊，頭先係高掌，依家係底掌，即係一個一連串嘅練習啊。好，跟住呢個係木人樁腳法，木人樁嘅動作，一連串嘅燒打動作。好，